Hello， 大家好啊！大玄機嘅時間，大家見到 Benny 師傅喺度。大家好。OK， 嗱咁啊，大家要記住咯。如果我哋凡係講一啲可能關於西洋玄學預測係嘛，總言之一啲咧神秘，大家唔知道想得到答案嘅嘢咧，咁留意我哋大玄機。咁大家如果想留意多啲咧，可能juicy啲想聽多啲Benny 師傅分享下一啲佢以前啲前塵往事嗰啲咧，咁留意我哋大喇叭逢星期五晚嘅9點半 ，OK。咁嚟到我哋大玄機呢一個節目啦，咁當然就係同大家分享下一啲咧嚟緊可能預測喺西洋玄學上邊咧，到底有啲咩可以係講啦。咁嗱，我哋今日錄影嘅時間咧就係6月5號嘅，咁今日咧就幾有趣喎。咁最近呢兩日咧就爆出咗咧。有一啲嘅消息就話咧，特朗普同內塔尼亞胡咧就好似有些少嘈交嘅情況佢哋嘅對話上邊，咁亦都牽涉咧就係一啲話戰爭啦，美伊戰爭咁大家都知之前咁開咗火啦，曾經就停過下。跟住就話喂，不如我哋傾睇下點樣互相妥協啦咁樣。點知咧嗰份嘢咧交到你手，你又覺得唔對路，轉頭彈翻俾佢，佢又覺得喂唔係啊嘛，你咁改嘅咁樣。咁所以咧都係抗咗喺度嘅依家。咁不過你話係咪打得比以前激烈咧？確實就有緩和嘅跡象。咁但係始終啦，都係講嗰句啦，燃油都係貴嘅現在呢一刻嗰個情況。咁所以咧，今集咧我哋同師傅咧一齊去睇一睇，到底呢個中東美伊戰爭打埋單睇埋俄烏戰爭，到底有啲咩異象咧？去俾大家睇下。冇問題。咁因為而家成個世界都好多戰爭啦。咁我哋不如都逐個去細分一下先啦。睇一睇戰爭呢樣嘢嚟緊完未先，跟住我哋再逐個去睇本身呢啲地方嚇。我哋先睇咗最舊嘅先，即係打咗比較耐啲就係俄烏係啦。跟住另外最新嘅就係美伊中東嗰個。中東即係以色列啦。嗱，根據咧呢排睇顯示出嚟啦，咁講啦。其實而家係正我哋所講嘅戰爭年份。咁應該就唔會話突然間會sharp cut 㗎啦，應該都會預計可能會有一啲嘅戰事咧都會有現場，或者可能中途會有其他嘅戰事都會再出現。呢個係一個世界性嘅一個秩序，或者一個重新嘅改革嘅一個局面係將會出現嘅。咁因為點解咧？我睇到成個世界裏邊好多人咧，好似呢一張牌咁啦，有好多個投射大家睇嘅嘢係只會睇自己嗰一面，佢唔會睇對方。咁所以變咗，其實喺一個叫做自己利好利益關係底下咧，我相信嗰個戰爭咧係呢幾年裏邊都會 keep 住有嘅一個情況。我相信係未有咁快可以完全世界和平。咁大家所以有一定嘅心理準備啦。可能唔單止淨係有貴可能好多嘢都會有機會。相對或者相續一路咁樣炒起咗，或者甚至乎係冇咁方便。但係咧就好得意嘅，我睇到呢個世界咧而家喺度重整緊有危亦都有機咁即係代表咗乜嘢咧？雖然有好多戰事或者打仗嘅嘢都會繼續出現，咁但係咧亦都有好多新興嘅一啲因為打仗嘅情況，相對凸顯咗某啲嘅行業或者某啲嘅產品又會興盛，咁所以咧成個經濟鏈咧係會有一個好大嘅反轉。咁大家如果係一啲叫投資者或者炒賣嘅人咧，我覺得大家商家商業性嘅都要好識得去看風使舵啦。大家要知道呢樣嘢啦。好啦，咁我哋直接啲去講一講俄烏戰爭嗰方面先。
呢個真係打咗好耐。打咗都我諗歷時都有2-3年啦，就嚟4年啦， 4就嚟年係嘛？係啊。咁嗱，其實咧一路咧佢哋都喺度整合緊嘅，好似呢一張牌咁啦。其實咧佢哋一路打嘅過程咧，大家都喺度諗緊自己有咩問題，或者甚至乎初係諗對方會有啲咩問題，我要砌低佢咁樣。咁但係到而家嘅狀況咧，大家都開始會覺得其實係鬥消耗。咁變咗咧，大家都開始有一個叫做停同埋和緩嗰個狀態。但係最大問題咧，就係佢哋衝破唔到咧，就係國家與國家之間嗰個即係個元首嘅面子問題啦。呢一張牌係講緊面子嘅問題。哦。即係話今次咧呢一場仗會唔會繼續打落去咧？其實就係睇面嘅問題嘅啫。如果有人可以抬得高啲，或者可能將嗰件事大家攞嚟做一個 win-win 嘅，其實係有望可以 settle 嘅。跟住呢張牌咧係講緊俄烏戰爭裏邊嚟緊短期內我哋睇咗個結局，應該好快會有一個正式嘅一個階段啦。咁就係可能係會有機會會傾和解啦，或者係可能再進一步嘅一啲條件嘅問題啦。咁所以咧變咗，我相信咧就應該好快會有一個新嘅局面出現嘅俄烏戰爭嗰度。咁我暫時唔會覺得係一個好重嘅血腥味道。咁所以變咗俄烏戰爭呢度咧就應該係會有所改善嘅。好啦，大家最近想知嘅就係即係最近打到已經冚冚啦嚇。美伊戰爭啊。係啦，嗱我反而睇翻咧，其實而家喺中東啊，或者呢一方面佢哋個情況咧，都好似呢一張牌咁啦。大家都係爭持住一個論點，就係一定要對方輸到，或者敗到。咁呢樣嘢係冇改變過嘅。咁所以變咗咧，其實而家咧佢哋都係用緊一個消耗戰去令到對方屈服，係啦。咁但係當中裏邊咧，其實已經出現咗好多一啲人民嘅聲音啊、訴求咧，都已經開始擴大地出現咗，係希望大家可以試下攞翻個中間或者個平衡線，因為其實呢兩邊嘅對壘咧，其實大家都係自己人嚟嘅。我哋睇翻嘅話，其實都係同一個種族㗎。咁雖然佢哋可能未必承認，但係其實可能都係同一個種族嘅。咁但係變咗咧，我相信而家嚟緊咧都會有一啲嘅中間嘅聲音咧都會介入。咁所以咧係咪一定會打到死為止咧？暫時係有得傾嘅。所以其實而家兩邊嘅國家咧去睇咧，應該嚟緊都會有一啲利好嘅消息咧，會係公佈嘅。咁當然可能由於因為大家都傷亡好慘重，咁變咗我覺得亦都出現咗第三種嘅人民力量嘅聲音，變咗大家都可能係會關注翻究竟其實係咪應該要睇翻本身當地人嘅意願咧？咁所以其實亦都因為咁咧，我相信咧會有另外一個局面再產生出嚟。咁所以嚟緊咧呢兩個地方啦，兩個國家啦，應該個戰事上面咧會慢慢會有啲輕微和緩嘅跡象。OK， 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即係個唔係完全停戰㗎嚇。係啦。OK， 只不過係有和緩嘅跡象。係。OK， 咁即係換言之，其實呢個都幾奇妙喎嚇！即係如果根據即係今次我哋抽牌塔羅牌嗰個跡象啦，其實亦都我甚至乎我都依稀記得啦，之前同阿師傅有時可能傾偈啊，或者我哋之前嘅集數抽牌啊，其實都係再呼應翻中式嗰啲嘅玄學啦，都係提及過呢個赤馬紅羊劫，都係立亂嘅喎。會啊，因為其實最主要係直接啲講啦，大家都認為自己係對的，大家都想做阿哥，或者係想做 number one， 咁變咗咧喺咁嘅條件底下咧，其實大家都係要見真章嘅，大家要打下先嘅，打到咁上下咧，覺得自己原來都唔係真係咁勁嘅，但係又唔可以話俾人聽我輸咗，咁大家慢慢退咯，大家攞一個中間位咯，所以喺成件事上邊咧，未必真係有輸同贏嘅。只不過就當中裏面有好多無謂嘅傷亡，咁所以亦都因為咁咧，令到衍生全個世界嘅經濟生產鏈咧都會有所不同。
咁呢個就係嚟緊係一個好大嘅轉變。反而咧，因為有唔同嘅戰事咧，會令到全世界嘅經濟咧走向另外一種局面。呢個就大家要提示翻大家嘅，因為大家要知道，如果你哋本身仍然都係諗住墨守成規咧，有機會因為而家嗰個改變咧會被淘汰。咁但係亦都因為而家嘅變化咁大咧，如果你追求呢個變化嘅時候，你睇住個環境去變咧，有機會你都仲可以喺嗰個經濟上邊咧穩定下來。咁所以咧，其實好多嘢都係變化當中。當然如果以我呢度睇咧，就係最主要就係大家都係想贏，但係最大問題就係冇一個真係可以贏到。係。除非你話喂唔係，好似之前咁樣係嘛？我大佬我2-3個鐘我已經捉咗你總統啦，咁啊唔使講啦，誰勝誰負一早睇到啦，係咪先？但係個問題你一打仗牽涉到就係喂，即係大家鋸持住嘅係嘛？咁啊已經係其實好難分。因為捉到你嘅係美國啫，唔係打嗰兩個啊嘛。咁如果你話你同美國打都冇人夠膽同佢打啦，係咪先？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咧，我都係嗰句啦。大家都係同一種人，不過大家只不過係有一個分歧，大家都覺得我係贏嘅，咁所以先會有咁多呢個問題。但係亦都因為拖遲咗太耐啦，大家損耗嘅嘢太多，所以變咗其實睇翻咧，大家開始出現咗第三把聲音，就係咁解啦。我頭先有冇理解錯你嘅説話？就係有機會其實有一啲新嘅戰事係可能會發生嘅，仍然都會有新嘅戰事。即係話咧，唔淨止我哋今日睇呢兩個地方，兩組地方嘅戰事，可能未來都會再有其他地方國家嘅一啲戰事會加密或者出現。所以其實咧都係戰事嘅年份嚟嘅。OK， 咁啊嗱，所以咧今集咧我哋呢個嘅資訊啊，咁啊希望咧都係講嗰句啦，俾大家未雨綢繆啦，係咪先？有啲觀眾佢即係可能係唔相信嘅，咁唔緊要啦，都阻你唔到嘅係嘛？咁但係個問題就係，當你知道原來個世界局勢佢有啲咁樣嘅發展，有啲咁嘅轉變嘅時候，咁可能睇一啲人嘅角度嚟講，佢嘅投資策略啊，係嘛？咁會有所諗法啦。咁又或者可能例如原本你諗住喂伊朗好啊，我好中意佢啊，我諗住移民過去㗎啦咁樣，咁但係你明知嗰度打仗啊，冇理由你仲諗㗎，係咪？咁所以咧都係希望咧俾大家可以有多一啲嘅資訊啦。咁啊都係講嗰句啦，咁啊大家記住啦，逢星期五嘅晚上9點半啊，大台啊有阿 Benny 師傅喺度啊，主持我哋呢一個大喇叭嘅直播節目啊嚇。大玄機咧就係講一啲關於可能預測啦、西洋玄學嘅嘢，咁啊所以咧大家記得密切留意我哋嘅節目啦，好嘛？咁今集嘅時間到啦，下集再同大家見面，拜拜。嗱，睇緊呢個視頻嘅觀眾啊，有2個消息要話俾你聽，一個壞消息，一個好消息。壞消息咧就係，其實已經有一啲嘅觀眾咧，佢哋早你一段時間啊，甚至乎可能早你1個月啊，已經睇緊呢一條嘅影片㗎啦，因為佢已經成為咗我哋嘅 VIP 會員。好消息咧就係恭喜你，現在你可以獲得一個機會，就係可以用早鳥優惠價，用138蚊3個月睇足3個月呢個價錢，可以成為我哋嘅 VIP 會員。嗱，入邊咧講到嘅就係話，只要你參加咗我哋呢個焦點命理台嘅 VIP 會員嘅時候咧，你可以唔使等排期，只要我哋即時排好期嘅節目咧，你係可以透過我哋自建嘅網站入邊咧即時收睇。同時咧，我哋每個月都有搞一啲嘅玄學命理講座㗎。咁 VIP 嘅會員咧係可以全部足本收看。咁啊頭先提到啦，每個月我哋都會搞一啲嘅命理講座㗎嘛。VIP 會員係優先免費參加。咁最後咧就係我哋定期都會有一啲嘅獨家資訊咧，係會首先 send 俾我哋嘅焦點命理台嘅 VIP 會員嘅。所以咧一個價錢，你哋可以全部搶先收睇。大家記得喺翻資訊欄或者留言區嗰度咧，見到有一個連結嘅，撳入去嘅時候咧就可以多多了解㗎啦。